大家好，欢迎咧翻到嚟《芒向编辑部》嘅节目时段啦。咁啊，今日咧就系二零二一年啊五月三十号星期日嘅早上时间。咁啊，今节咧由我许留山啦，仲有澳洲红仔饼真 B C。你好，我好，大家好才是真的好啊！加拿大加产生、啊。各位网友好。 好，请大家拉、like、我哋段片，留下言，最紧要咧就订阅埋芒向编辑部 YouTube channel，正向煲晒冷气三个 YouTube channel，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多多点赞啊！啊，咁啊，今节咧翻到嚟啊，喂，讲下呢一个咧，啊，我哋都觉得系一个政治废柴嘅人物咧，哇，犀利喎！喺美国咧就终于咧啊，算唔算叫出人头地咧？因为好、嗯、多啦，就话要搞咩国际线嗰啲啦，啊，当然啦，佢哋。 聽落咧個感覺上咧，好似好多好有好重複嗰啲咁樣啦。啊，呢個又話倡議乜乜乜乜，又話要誒見幾多個議員啦，誒又話要咩？ 討論咩呼籲咩制裁啊，要出啲咩聲明啊，嗱太多呢啲咁樣啦，咁啊每個呢，佢哋最緊要係咩？就是、打開 on, 或者、呃、個批廠咧，就快啲叫誒擺個户口出嚟，就叫人捐款啦、啊。等佢哋呢，就繼續喺外國呢嚟到叫做幫香港呢，就叫爭取呢個叫民主嘅。喂，你又話我幫香港爭取民主，佢又話幫香港爭取民主。其實實際上啦，你見到呢，拉得又拉，啊坐得又坐。嗱喺黃友嘅角度啊。

各顯神通，如果唔係咧，就誒一定咧就富穿窿啦，窮到啊好嘢喎！因為點解咧？我哋嗰陣時見咧呢個梁仲恒咧喺香港咧相當兜踎啦，亦都相當折墮啦，要搞到咧開披財咧就講下誒、呃、馬仔嚇，即係講下啲賽馬啦。咁後來其實佢冇咩嘅叫做案件喺身嘅時候咧就。 着草嘅嗱，只不过佢自己咧后来就过咗去美国嘅啫，咁、嗯、啊香港捞唔掂咯，可能周身窿啦，loan 个窿啦，咁啊抌低阿契爷坚叔喎、哦，系啊，唔帮佢做孝子啊，担翻买水靠佢噶嘛，系嘛，诶咁<的>、啊、好啦，咁啊讲咗美国流亡之后咧，佢曾经都搞嗰啲唔知咩倡议啲乜嘢嘅，又话要几多个议员签名嘅，但系好似咧只不过回应实际签名咧都唔知揽埋喺度咧咪咧，都唔知, mi, 都知有冇。 早唔早到化啊！即系唔化嘅呢条友。咁、這個、好啦、哦，咁啊静静咗一排啦，谂下啲咩搞啦。正极思动，咁啊俾佢谂到人绝世好巧啊！就系咧话成立一个 N G O 啊。咁呢 N G O 咁啊费事讲个名啦，啊、就唔帮佢宣传啦。咁好啦、哦，咁啊 N G O 咧，组织你可以。冇错啦，吓、啊、非牟利。喂，话俾你听，非牟利咧即系呃你嘅，即、就、系、是、牟利咯，系咪啊？ 哦、啊啊，我冇钱，系 <laughs> 嗱，即使好似周星驰嗰个喜剧之王咁嘛，啊，吓，张、啊、张柏芝咧就话，佢同嗰个张柏芝前个前男友啊，佢同我个个女前男朋友同佢讲话，我会诶养、呃、你一世嘅，跟住就唔知揽住佢咁样啦，跟住下一个梳仔就一把打落去，啪打落张柏芝度啦，吓、啊，你叫我做母女，你话养我嘅，跟住佢男朋友就话我冇钱。

係咁啊，因為點解佢嗰個 N G O 咧，佢要咁樣去加埋安全屋咧？因為如果你唔加安全屋嘅話咧，其實佢又同三文井嗰啲好似喎，因為三文井嗰啲誒咩避風翼啊，同埋佢又搞咗個 N G O 咩港橋協,、啊、協會呢啲咧嗱，港橋協會咧就淨係得個港字」字係嘛，即、就、係、是、講啲咩誒希望英國點樣幫香港人講講講講講嗰啲咁樣，又咪港橋協會啦啊，佢又叻仔喎，佢整咗個安全屋啊，當然啦，喂，你話安全屋啫。 起碼都有啲相嚟睇下點樣先啦，有有相有真相啊，好嘛？嗱，咁佢呢就真係有擺佢個安全屋嗰啲相出嚟俾人睇下噶咯喎。嗱，咁以誒、呃、真 B C 同家振生咧兩位喺外國住嘅經驗呢，睇呢間屋呢又似乎呢睇到另一番嘅玄機出嚟、啊。嗱，咁我形容下呢一間屋先。嗱<的>，啲房呢都相當大嘅，咁佢啲相呢就哇喺、哎、亂到乜咁樣嘅，嚇成張床都係啲一,一。 就三三副副啊，咁有好多結喺度啊，係一代二代啊、那個地下，咁咪嗰個、呃、有個飯飯廳啦，飯廳咧就擺咗誒張台咧，又唔好話好大張，不過呢度擺咗六張餐椅嘅啫，逼逼地咧都要六個人一就食飯嘅，咁、嗯、啊擺幾部電腦喺度啊，啊水壺啊，誒跟住咧縫牆咧就釘咗佢哋咧，真係就快釘嘅光時嘅棋啦，同埋梁仲恒啊，想當年咧披住喺。 立法會嗰張 Hong Kong is not 乜乜嗰張咁啊，寫人旗咧就釘喺夢牆度。喂，呢啲係你嘅人生嘅恥辱嚟嘅吓，佢用喺度釘落去喎。咁再影下啦。咁啊，其他房咧全部都係㗎。因為咧佢有嗰個流氓 feel 啊嚇、啊，背囊啊，因為唔可以太整齊，太整齊咧搞到好似 B and B 咁樣，咁啊唔似啦要有種誒、呃、叫做走爛走爛嘅感覺啊嚇。咁做有個廚房咧，咁啊相當之混亂啦、啊。誒不過都都似乎係有洗碗嘅咁啊。啊 又有啲誒鞋啊！嗱，佢特登影呢出嚟啊，即係俾人覺得呢間屋裏面咧啊。當然啦，你話一個人有咁多對鞋啊，得唔得啊？但係你好少可以一個人有咁多對白鞋噶、啊、嘛？可能有失五六對鞋咁啊，劈咗喺地啊，咁樣嘅嚇啊。咁、啊、好啦、啊，咁啊要記住一樣嘢喎。阿梁仲恒咧，佢依家咧喺華盛頓住喎、啊。如果華盛頓要一間咁樣嘅屋咧，喂，其實都真係唔平嘅喎。冇錯，華盛頓嘅租金咧，全美國排第五。 第五局啊，咁樣講啦，我哋就稍微問過下華盛頓啲芒友，咁啊梁仲恒呢間咁嘅嘢咧，嗱佢梗係扮到好似<是>好差亂咁啦，係嘛？即係好似好慘咁樣，但係咧係新，你睇到係好新淨嘅。你睇下佢然咁嗰啲廚具好靚㗎，即係嗰啲爐頭嗰啲全部靚嘢嚟㗎。係即係雖然係好亂，但係完完全全掩蓋唔到佢間屋新淨。 富貴嘅氣息嚇，啊、嗯，單單佢有三個房，仲<是>要上面啲牆油都白白淨淨，就已經知道啊，一啲都唔簡單。係<是>，仲要個批檔，係嚇，佢批檔咁靚，仲要個地下嗰啲、啊、地氈，地氈咁乾淨，就知道一定係新簇簇㗎啦。最重要佢係有三間房，唔係三間房嘅租金係好貴。<laughs>

嚇、啊、可以招待啲手足嘅嗱、啊，我哋記住啊，NGO 咧係可以叫收贊助㗎，咁啊、这个、呢條友咧佢啲贊助咧都可以話叫做誒、呃、無人歡迎嘅，低至咧就十九個九美金啊，貴到咧可以去到誒九十九個九啊，不過當然啦，你可以咧隨你打幾多落去嘅、啊。 即係打你再打超過一百蚊美金都得嘅，咁咁你咪打打一千蚊、打萬蚊美金都得添。咁當然啦，佢要俾人覺得咧，喂，佢真係咧有個竇咧喺度叫做支援嗰啲手足咧，咁你先至有人會捐俾你噶嘛，係嘛？你淨係話我我做到啲乜嘢，做到啲乜嘢，誒咩倡議啲乜嘢定點樣嘅嚇？為求其寫封信啫，係。 喂，咁有咩實際作用咧？人哋唔收你咁啊，定點啊？嗱，呢一見到你有啲有板有眼嘅嘢咧，咁啊，似乎咧佢咁引唔引到人哋去叫捐錢俾佢咧，係嘛？即係以 NGO 慈善包裝為名，但係佢實際咧，係當然啦，佢嘅 NGO 就可以收呢啲贊助啦。咁啊，收贊助咧就為實啊嘛。可能佢想製造啊另一個傑斯呢啲咁嘅神話出嚟啊，係咪啊？咩配對計劃啊？你唔好理咁多啦，求其你中意俾幾多我俾幾多我啦。總之我會誒。呃

呢個聯邦税款，但係確實佢哋可以好似任何一間盈利公司咁收，即係佢係要俾醫療保險同埋社會保障，但係佢係唔使俾聯邦税嘅，而且佢係可以話你哋捐俾我，要嚟扣税，然之後佢就可以捐翻去某啲組織。嗯，明白。即係譬如話，我哋之前有一節係講過紐約市市長選舉，入邊有一個叫做 e r i c Adam 嘅先生。係、嗯。嗯

真係叻仔嚇，啊,<的>啊幾搞笑喎、啊！你講下咧，佢呢個 NGO 啦，佢又喺嗰個 w e b p a e s s 度咧整咗個誒、呃、page 出嚟、啊啊啊啊、啦，啊叫做 w e b p a s s 咧免費嘅喎，喂呢條友咧都幾嗱你有呢間咁嘅屋咧，但係又好孤寒咧，就做呢啲啦，啊佢點樣形容佢自己咧，即係。 佢話誒呢一個 NG e l 啲 board member 係邊啲咧？咁啊擺自己嘅最頭啦！喂，佢仲好死意思咧，寫自己係叫前立法會議員。嚇 <laughs> 嚇、啊啊啊、<laughs> 聽落好似好勁嗰啲咁樣，係嘛？嗯，係咪？喂，大佬你諗下你自己啦，宣誓都未搞得掂，係咪啊？同埋呢間要俾人拉拉扯扯嚇，啊、嗯係。 间屋嘅价钱咧，应该系不会低于三千三千蚊美金租金啊，最少啊，可能唔止呢个价。如果我我觉得三千蚊一定有多，啊，家产就知道睇下佢啲新净程度同埋啲间隔咧，唔系啲残嘅旧楼会咁噶，嗰啲一睇到嗰啲嗰啲入边啲设备系好好嘅 <是的 S 1>、啊，你睇到啲地毡嗰啲都靓，好靓嘅。嗱，你话有啲 BNO。 租去咗邊啊？祖國嗰啲有啲人租啲樓真係好差嘅，我哋都睇到啲地尖一點點嗰啲，但係佢嗰啲就睇上去真係好新淨咯。係，即係你建嗰啲嚇間屋啊，嗰啲木工嗰啲位咧，即係例如嗰啲誒木造嗰啲位啦，全部咧都係相當之新淨啊，即係滑溜溜嗰啲咁樣嘅，即似係用咗冇幾耐。即係如果你 舊咗咧，你會再油多陣白油落去噶嘛？油多陣白油落去咧，咁你越油咧就越一笪笪或者冇咁平滑、冇咁靚噶嘛？你見咧成間嘢咧，嗰啲裝修啊、誒嗰啲用具啊，都相當之新速速噶喎嚇。咁啊，點解佢要係啦？嗯，咁啊，點解佢會有呢間屋嚟到咧？咁啊，家陣生你會覺得有啲咩睇法咧？即係點解會有咧？係咪一個嗱？佢其中一個聯合嘅誒、呃、叫做 c o f u d 啦，佢就話呢一個係個。 住喺華盛頓嘅香港人嚇，咁、啊、會唔會有啲咩人嚇、啊、泵水俾佢咧？相信會係嚇、啊，因為佢立刻去咗個某國之音嗰度做，就即係、就是、可能唔知點樣哭 p 到某啲人啦。你都知佢好叻黐人噶嘛嚇，佢、啊、黐過即係佢第一次、呃、就係咯嚇，郭文貴又黐過啦。郭文貴已經講過啦，你要錢我俾你錢，可能佢去到嗰度。 又會唔會呢個係為嗰啲資產嚟㗎？嚇、啊、會或或者班班龍咁以前咧華華盛頓翻過工㗎嘛？你知佢之前都係同阿同阿親做嘢啊嘛？誒、啊欸、會唔會係班龍嘅咧？係咯，或者會唔會係肥佩奧嘅咧？啊、哇咁犀利嚇！係啊嚇！佢話、啊、肥佩奧賣個新俾你啦嚇，或、啊、不過即係、就是、因為班龍咧就同某國資音係西手嚟嘅。 都系喎，系喎、哦，因為班龍當當日阿侵咧，就將某國之音嘅預算咧就 cut 挑晒佢，交咗俾班龍，所以佢應該係唔會係班龍，應該係某國之音嗰度 A 一啲人啦、啊。嗱、啊，根據佢自己講咧，就而家佢話：我希望啊，佢而家話佢有有四有四個手足啊，嗯、兩個係十八歲仲讀緊書，兩個係冇工作證廿幾歲。咁啊，我哋而家又連埋一齊。 就嚟希望做呢一個流亡者進行國際遊說、遊説嚇咁樣講嚇，係啊。咁咧，重要最重要嘅咧就係話，我係會同當地嘅教會啊，嗰啲咁嘅人一齊去，即係佢哭泣咗一啲教會人士就幫佢喎嚇。誒、啊嗯啊，性質係非牟利嚇、啊，好似住屋生活費又同其他當在地嘅組織合作。

嚇、啊！你難民都不如啊，仲話幫人哋點樣喎？即係你自己都未幫得掂自己。嗱、啊，佢永遠都係咁嘅，自己都未搞得掂自己咧。誒、呃，就話要幫人呢樣，幫人嗰樣。嗱、啊，你哋啲住緊嘅安全屋嗰啲人咧，唔知你有冇機會聽到呢段説話啦？如果係有咩事啊，佢會搭的士走先。係啊。畫而家咧就話：我當當然啦，我係 N G O 非牟利組織，咁大家捐錢俾我可以退税啦，係咪？喺網上面嚇募捐嘅。

對我哋嚟講，其實唔使嘅。當然，華盛頓有錢嘅話，大家咧就好似政府一樣啦，即係香港政府啊，就請啲遊說公司幫忙，用錢買乘客、買服務啦。成效係點樣？大家有眼見。我哋就選擇用自己嘅故事，我哋嘅做嘅事向民主國家倡議，希望呢，佢哋用呢個實際嘅行動呢，支持香港嘅民族呢，就爭取自由，直至啊每一個香港人呢，可以喺呢一篇。 呢一片土地裏面啊，除皺相聚。作為一個非牟利嘅組織呢我哋所得嘅捐款呢就會用嚟支持在美流亡嘅抗爭者。啊，頭先所講啦，合法工作乜乜誒，合法工作之前得到合法工作嘅機會之前呢，就提供住宿同埋生活支援同埋呢個叫諮詢。咁啊，希望大家支持佢哋。即是話，喂，你捐錢俾我呢，我係幫嗰啲。

哦系，咁第啲需求点算啊？系啊 <laughs>，同同埋有样嘢啊，佢佢佢嘅前前党友啦，有有啲人就话佢同佢嘅前党友游惠贞一齐讲啦，呢、這个唔紧要,要，咁啊咪解决咗土地问题咯而家。<laughs> 哦咁样啊，啊系系啊，呢个得啖笑啦。哇，咁啊似乎咧，依家嚟紧啦，睇下佢呢坛嘢咧叫搞唔搞得起咯吓、啊？定、啊、系究竟佢只不过一个区区一个诶、呃、二房东咧？定系佢只不过其中一间房間？ 嘅住客咁啊嚟做個二房東嘅又出個 NGO 又可以誒扮係照顧手足咧，其實嗰啲手足都係嚟自己俾錢住嘅咧嚇，呢、啊這個就真係不得而知啊。其實咧，我哋又未必咧諗到佢呢壇嘢可能叫咁大先，佢講到咁大咧，可能就係呢個老千嘅雞棚嚟都唔頂噶喎、哦。係啊，佢而家揾到一個十八歲嘅執位喎、哦，我講講佢講乜嘢啦？我今年十八歲啊，而家我係被逼要離開自己屋企。

都會代我哋嘅歷史寫成一個章節，只要一直有人願意前行，我哋始終會抱成一本屬於香港民族嘅史書。書書書梗係啦，編屋係你啊嘛，收錢嗰、那個黐線，誒、啊呃呃、真係好心呢啲唔好再發呢啲咁嘅春秋大夢啦！又咩咩咩隨驟相見啊，又咩誒咩咩。呃

即使我可以听，<laughs> 真系<是>，笑死我！当然系要除个口罩啦，系咪啊？除口罩，除知有咩条唉，总之<的>啊，呢呢条友都系睇佢样啲鼠蛇头鼠眼嘅。唉，系啊，我都冇。喂，好肉酸呢条友啊，蛇头鼠目啊，系咯，系咪咪？<的> <laughs> <laughs> 蛇头鼠目嘅专搞老千局噶嘛，通常啲人都咁讲噶嘛，系嘛？哎呀，嗱呢、这个老千鹏咧，基本上咧就可能两个可能性嘅啫，一系咧就真系搞咗个 NGO，就头先阿家俊生所讲啦，就揼石仔，诶揼心口啦，揼到啲教会定点样嘅，咁、嗯、就即系有啲叫手足；一系咧就佢只不过一个诶。呃 租客嚟嘅啫，只不过即系其中一间房嘅租客啦。但系跟住可能想做个二房东啦，咁啊谂啖嘢出嚟咧。啊，咦呢间屋咁大，我谂到啲咩咧？啊，不如呢度话系安全屋啦，好唔好啊？嗰啲咁样，可能啊，有啲 <三千 S 1> 因为有啲外国嘅嘛，系啊,啊，三千蚊跟住揼石仔揼到啲翻嚟嘅，喂吓坤、啊、到一两个手足嚟住，跟住咧又呃到啲诶、啊、NGO 捐款。 哇！何樂而不為？都爽歪歪喎！嗱，呢兩個咧就係一個最大嘅可能性啦，好冇？我哋今次咧，不如嚟到呢度先啦，好嘛？嚇、啊！如果大家諗到第三個可能性咧，可以第三、第四、第五、第六、第七個可能性咧，不妨留言一齊傾下講下，好嘛？有有一個可能性，佢係八個鐘頭前加落去。嗯。香港嚇翻翻，即係佢哋話翻到香港嚇、啊、搞搞掂，即係佢哋成功之後咧，煲底相見之後想做乜嘢？我想開茶餐廳，但係冇餐牌嘅。 每日都可以隨心亂煮嚇，啊、<猜中 S 2> 你固定你自己啲餐先啦。餐廳仲 <laughs> 要俾你咁煮嘢食俾啲食客，你我係咁嘅，你 <laughs> 你一定要講到自己係平凡是福，即、就、係、是、我追尋嘅嘢咧，只不過好簡單嘅嘢，即、就、係、是、等於有啲好誒，我哋睇啲美劇嗰啲咧，你可能見個主角咧，又又,又飛天遁地啊，又好多驚濤駭浪啊，又好多嘢未搞得掂啊嚇、啊！你對第日最後嘅目的你想點樣啊？ 好搞掂晒呢件事之后，我想喺啊巴拿马嘅海滩度开一间专门咧就租潜水装备嘅少少嘅诶店铺嘅啫。哇，你会觉得好型啊，即系好型啊吓！你咁英雄，原来你哋追求嘅嘢咁平凡嘅、啊，即系型啊咁咁样啫嘛，系嘛？唔好睇咁咁多美剧啦睇到傻咗你条友。<laughs> 好啦，我哋今节嚟到呢度先，多谢大家，拜拜。 Bye-bye.